好，今日係4月21號啊，星期二，咁係星期二三啦，睇下有冇機會開邊啊？咁繼續翻琴日嗰個叫做英鎊對美元啦，咁啊啲線都未拆啊，因為放低咗喺度。咁琴日咧就承接翻琴日講嗰個嘢，再 review 翻啊，睇下有咩變化，同埋可以掌握到啲咩資訊啊，可以喺啲巴多咗啲資訊。咁琴日我哋講過啦。咁佢呢度係要麼就跌落嚟，跟住形成橫行啦。咁琴日講咗，佢即刻喺下晝就應驗咗啦。咁佢一波咁樣衝咗上嚟，咁啊呢一波衝咗上嚟就review 翻先。咁本身我哋話呢個企圖阻力喺度啦，同埋呢個互換位置就呢個 area 區間咧，佢曾經有升啦，呢度跌啦，飛落嚟啦。咁啊亦都應驗咗嚟到呢度會窒機嘅，即係琴日嗰條片講緊嘅可能性啊嘛。咁我哋會 review 翻就係一個好因為佢review 翻先。咁琴日就係嚟到呢度啦，我拍片就大概呢啲位置啊嘛。佢話有機會喺度阻住，跟住喺下面就做個底咧，跟住儲氣啊，吸派貨啊嘛。咁跟住然後佢喺我哋睇翻個 review 時間先，2點半到3點啦呢啲時間，咁佢就出動能喎。即刻我拍完片之後，佢就出動能啦。咁跟住然後佢動能咧，我哋會睇到嘅呢個玩法就係同我哋平時成日都見到嘅就係，家呢度如果要跌嘅突破巴，佢應該係跌噶嘛，或者雙頂跌跟住飛落去啊嘛。琴日講嗰個可能性就向下咪啊嘛。咁已知呢度係大圖啦，咁梗係我哋唔會諗跌先噶，咁啊梗係諗吸派貨。咁跟住佢就喺歐盤爆上嚟，發力啦。又係呢個橫行仔啦，呢個618啦，中軸啦，跟住向上打就形成咗呢一段啦。咁跟住嚟到呢度咧，又撞翻我哋琴日講嗰個第一關就係呢度話會頂住啦。咁佢嚟到呢度就有反應啦，頂住，跟住又再咪多次落嚟，就係呢段破慣性頂翻住我哋琴日畫好嘅呢個區間啦。佢呢度係因為我哋要幻想佢係一棍拗落嚟嘅紅色發力點啊嘛。咁跟住佢咪到咗我哋呢度2點半啦，佢個意圖係咩咧？就係橫行突破向上啊嘛，佢想要吸派貨，點知佢琴日早咗啦，咁佢早咗之後就唔好理佢啦，咁佢早咗個意圖就係懟上嚟，車爆咗呢度嗰啲橫行啦，咁你見到啊底啊，頂啦，咁佢清一清咗，跟住踩翻呢度中軸啦，咁啊呢度你見到啦，呢個橫行嘅呢度啦，支持阻力啦，咁啊可能呢度頂一頂住啦。唔係好明顯，但係大家都會，如果間條線喺度會見到啦。咁同時呢個中軸就係呢段動能嘅發力啊嘛，破慣性618咯，跟住兩腳啦，停，嘣一聲又飛上去，跟住破頂，破完頂就唔知㗎啦。佢有機會就喺度打雙頂落㗎嘛，係咪？咁佢冇做到喎，佢嚟到呢度咧又突破巴啦，呢個去到前頂啦，硬一硬先嚟頂一頂呢個底，再挫多嘢，而家嚟到呢度就係我哋琴日畫嗰個啦。呢度最後發力上去洗倉，呢度停一停，硬一硬橫行頂又有針腳，停一停，嘣一聲飛落嚟嘅。呢度又係另一個換手嘅位置，所以佢而家就頂住喺度啦。跟住又落翻嚟咯，咁佢又 retest 多一次，咁佢一落翻嚟頂住咗啦，喺度，跟住佢再 retest 多一次。咁而家發生咩事咧？佢 retest 完之後又懟落嚟，咁佢咪即係動能抵消咯？因為佢到佢玩緊嘅係。最常我哋玩緊嘅就係1、2、3啊，佢有冇4、5嗰啲波段唔知噶嘛。最保守就係618向頂趨勢向上，回調向上，橫行突破向上。我哋通常都係呢幾個套路噶嘛。咁佢嚟到呢度動能抵消嘅，咁佢以另外一種形式繼續向上破啦，跟住挑戰翻呢度。但係呢度又異於俾我哋琴日講嘅呢個向上發向下發頂住喺度成晚啦。成個尾盤你見到啦，佢做咗呢個行為就喺度頂住晒啦，即係話呢段啦喺度頂住。咁點解會喺度頂住咧？呢度又係停一停，放落嚟頂住呢個橫行頂再落噶嘛。咁呢度係一個好明顯嘅支阻啦。咁同時呢個支阻，我哋咁樣睇佢就叫支持與阻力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拉大啲個圖，我哋以框好咗話定義佢係橫行嘅話，咁佢咪係橫行嘅中軸咯。咁所以而家就係一個橫行中軸。咁配合翻我哋琴日講嘅故事。佢有條件就係呢度動能抵消啦，呢度係橫行啦，咁跟住然後呢度係佢以琴日破慣性呢一刻就叫破慣性向上啦，回測向上啦，佢
頂個底、頂個頂、頂個底呢啲，跟住就回調過深，佢亦都破壞咗呢啲最近期結構，但係又未破，佢打翻落嚟，好大嗰啲 M 頭啊、雙頂落，咁佢就會形成咗一波呢啲咁嘅震住上啦。佢震住上嘅目的就同我哋琴日講咧，佢係有機會喺一個大圖度啦、2B 啦、洗倉啦、破慣性向上打啦，咁佢又未破咗底啊嘛，咁佢可以條件就咪喺度震住咯。咁而家佢震住嘅話，咁佢即係話假設呢個下方做底嘅大位做底，呢個係我哋定義咗個橫行啦，係咪？咁而假設佢喺呢個下方係儲氣 2B， 咁呢個最後發力喺呢度車落嚟啊嘛，洗晒呢啲平頂，洗晒呢啲平頂。咁佢而家要麼佢可以係大啲去睇嘅話咧，就係洗倉啦，破慣性啦。佢可以有機會回翻嚟呢個底，最後發力啊，呢啲交換位啊，或者呢個平頂，亦都係呢個橫行底懟上去再試，呢個就係我哋好希望見到嘅畫面啦。咁亦都係頭先嗰個縮細版嗰個，頭先個縮細版係較細嘅 time frame 咧，佢喺度玩緊呢次，我哋已經玩完咗啦嘛，係咪？我哋已經同一個套路啊，無論係大細 time frame 咧，佢交界都係橫行雙底、平頂、破慣性、踩中軸，又係呢啲。向上打一波，打完之後係咪橫行啊？向上趨勢唔知，佢都係行緊呢個套路，永遠都係重複住歷史嘅行為啦。見到呢個畫面啦，咁所以佢喺大圖佢都可以係已知呢個係橫行底啦，橫行底又做一個較大嘅嚟多次。呢度你見到抽針啦，佢其實係承認過一次嘅呢度呢下抽針，所以佢向上跟住再抽翻上嚟，但係易於俾呢個中軸頂住咗，所以壓咗喺度。咁佢而家可以嘅話就係有機會咁樣啦，再試啦。跟住呢個假設下方 2B 呢度啊，再儲氣啦，升高咗一格，跟住向上條件落。如果唔得嘅話，佢另外一種就係呢個睇升嘅想法啦。睇跌嘅話就係因為佢喺呢度頭先係升啊嘛，橫行底 2B 破慣啊嘛，佢完成任務俾中軸波住。佢另一個就係可能係成段嘢啦，呢度啊嘛，停中軸。縫一聲咪落嚟，咁最近波段呢段成段嘅破呢個橫行底啦，呢個橫行底喺度噶嘛，係咪橫行底喺度啊嘛？咁佢可以行另外一款順勢雙頂，嗱，呢度一個頂咁樣，佢可以係行翻呢種軌跡落翻嚟，完成佢一次大波段跌，再向上都得嘅。所以關鍵位置喺邊咧？就係喺度啦。關鍵位置就係，要麼佢喺度停，下面 2B 呢度再繼續儲氣，儲夠氣再發力向上一波一波打翻佢原有橫行底到頂下方 2B。另外一方就係要關注嘅就係佢咪翻落嚟，而家咁樣咪翻落嚟，因為你見到佢都係好震住咁樣落啦，呢啲係咪？咁啊嚟到呢啲關鍵位置，佢有破慣性，再做多一次我哋平時嗰啲 set up 啊嗰啲，咁咪可以留意咯。咁佢一旦冇嘅，佢突破回測，但係突破回測向下，我就未必會做啦，因為呢個空間唔夠咧。咁佢係可以到呢度嘅，但係咪到目的咯？咁咪就係行緊跌618撞中軸回調再跌向下咯。跟住佢再如果佢係咁樣行嘅話，我未必會喺度買跌咯，因為呢度都係一個大圖嚟噶嘛。除非佢好大力發神經啊，俾動能啊，懟深啲再嚟過，咁呢啲咧我就會再諗啦。佢未發生呢啲動能嘅話，佢睇個劇本嘅話，我哋就可以睇到佢係跌回調跌啊，雙頂落啊，洗倉落啊，上面係凌晨啊呢啲，或者係清一清都得噶。而家佢向上再清一清呢啲早上嗰啲俾人洗嗰啲咧，生出嚟俾人打嗰啲平頂平底，跟住再落一波。洗晒呢啲嘢，再落嚟呢度，跟住交功課，然後再繼續行多一次都得嘅。所以關鍵就係喺呢啲位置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升啦，延續翻我哋琴日到今日講嗰個故事啦。喺個到大位，到咗呢個4小時級別嘅大周線橫行嘅中軸啦，亦都係呢度向上發力啦。呢度係做緊承接翻我哋講咁多嘅突破啦。回測啦，動能向上再懟上啦，呢個橫行嘅1比1啦。如果假設呢個係橫，亦都係呢個前頂啦，所以佢有機會係大圖嘅
周線中軸向上繼續向上嘅，因為我哋係順緊呢個方向玩噶嘛，順緊呢個大型超級大型橫行嘅橫行底到橫行頂，佢想要打嘅目標係可能清呢啲平頂噶嘛。咁所以喺呢個中間位置，我就會傾向呢個琴日講嗰啲位置。佢呢個有突破巴喎，咁而家咪突破俾你睇咯。跟住佢回測喎，咁佢而家係回測一下定係兩腳上咧？因為佢有條件係喺個大圖，我哋而家縮細咗嚟睇咧，佢係就算我哋行翻頭先嗰啲 way 咧，跌回調跌喺佢嘅世界，佢都係頂上嚟落嚟兩腳上噶嘛，佢可以行呢啲咁嘅嘢。咁佢落到嚟，如果俾多隻腳，咁會唔會拉翻大個橫行位，就係變成呢個咯？只不過我哋喺自己想成日買嘢啊個心態入邊，俾佢自己啲長方形框細咗，唔記得咗我哋分析大圖嘅目的係，因為我哋想喺個大圖揾大支持位，跟住然後喺細攤邊度揾一個跟住大圖行嘅方向行上去 with the story 嘛。咁我哋框住咗呢個，咁佢要麼喺個支持位度停啦，要麼就喺度停，全部都係好合理噶嘛。咁咪睇佢動能咯，佢動能喺度停有破掛，我哋咪嘗試跟住個大圖突破回測向上，喺中軸打到去橫行頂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就係關鍵位置就係星期二三睇下佢會唔會開到邊啊成咯。咁就祝各位加力加油啦。咁跟進翻呢個琴日講嗰個，一講完就即刻喺度有做咗一次小型嘅反轉啦。咁啊嚟到呢度撞中軸，睇下佢係落翻嚟呢度做突破回測，兩腳上，同時亦都係最近波段呢度停一停啦，呢個中軸發力啦。618啦，或者係成段睇啦，成段睇都係其實都係呢啲位置㗎。你見到佢隻腳爭在係楞住貼住啊，定係呢啲區間咧？係咪？呢啲區間全部都係可以深啲淺啲，都係呢個618 area 嚟㗎嘛，所以係幾靚嘅。如果呢個係618兩腳上嘅話，咁我哋可以喺呢度嘗試步高低腳啦，或者係平腳啦，或者係深啲隻腳啦，都可以嘅。所以呢個 moment 佢係可以玩緊橫行突破回測中軸向下到平底向上，呢個位置可以報，呢個位置可以報。佢唔行呢種嘅，佢行呢隻橫行突破 2B， 橫行 2B 回測，佢未回測，而家再回測一次，跟住再向上行嘅，咁就係高低腳咯。佢平腳向上啫嘛，咁都係618順勢延續突破嗰種味道咯。咁祝大家睇下報唔報到啦，校定下啦啊，或者睇下佢到位咧，會唔會有喺較細time frame 呢度又係做嗰啲反轉咯。咁祝各位加油加油！今日星期二分析嗰個英鎊對美金結束。